看家本領不經中傷，這雙眼也是最雪亮。明人有最好修養，這惡霸怎麼越見囂張？盜賊喊出捉賊聲音最響，總可以最暗的晚上期待紅日上。單手怎拍掌？跟你每個線索當中找真相，開心想與你分享，成就我夢想。為人送他一巴掌，為民請應這畢生的理想，未來也許會是場硬仗，共我挽手闖天下，你想不想？邁上儘管醜樣，你都欣賞。我唔會掉低你唔理㗎，媽媽。我哋一去到第二度，會揾人攞錢翻嚟俾你嘅，信我啊，嫲嫲。信你個先！呢個衰仔，你係都要嚟搞我啦嘛！我今日唔斬死你，我唔識講。我知我真低啊！好，你死過啊！冇理你嘅癲狗，走！阿女，如果你真係要同呢個衰人走嘅，我死俾你睇！走啊！你試下走啊！我冇走先，你走先。冇啊！你放低把刀，放低把刀。大開！我同你講，你唔好再為難糖水，以為我對你唔客氣，我咩都做得出嘅。你走啦你！你又可以點啊你？其實自從戴松武呢個癲狗搞咗黎庭數月之後，令到朝廷人心惶惶，人人自危。都係咁喎，就算咁多位大人由今日開始起，唔再貪一分一文，戴松武一樣會翻你嘅舊帳，唔會放過你哋。在下喺良才園打聽到，戴松武下一個對象將會係胡大人你。跟住就係李大人同埋司徒大人，再跟住落去嘅就係陳大人你。不過大家唔使驚，在下有一個計策，既可以令到咁多位大人唔使坐以待斃，又可以幫我哥報仇。咁究竟係咩計策啊？係咯，置諸死地而後生。各位大人，馬上聯絡有機會俾戴松武迫害嘅大小官員，通知佢哋，一係就齊齊告假，一係就索性辭官歸故里。辭官？但係有機會俾戴松武迫害嘅官員，差唔多成個朝廷都係嘅喎。咁樣朝廷會癱瘓嘅喎。咁當今聖上，冇錯啦。若然你係當今聖上，你哋會點做？以在下嘅愚見，路只有一條，就係犧牲戴松武呢個癲狗，以顧全大局。唔知咁多位大人認為啱唔啱咧？謝大人，你叫人揾我嚟，唔知有咩事咧？阿妹啊，其實唔使開口埋口叫我謝大人嘅。之前我哋呃你，你嬲係好正常。但係你應該知道我對你嘅感情。謝大人，我而家係你下屬，有咩你就即管吩咐。但係如果你想講私事嘅，我就唔想聽。妹，如果冇乜特別嘅嘢，我出去巡邏先啦。唔講私事咯，講公事得唔得？大老爺嗰2日就要去懲治啲貪官污吏，我想你幫我揀幾個精英去保護佢。你知㗎啦，佢得罪咁多人，我驚有人對佢不利。係，謝大人。尋日一日之內有20幾個官員辭官，有30幾個官員稱病告假。都係咁落去，唔使幾耐，朝廷就會癱瘓。我已經寫咗封奏摺呈俾聖上，提議聖上無需要理會。貪官污吏要走由得佢哋走，要亂由得佢哋亂。大亂之後就可以乘機重整旗鼓。
捉拿貪官污吏唔係唔好，但係凡事唔係應該要按部就班，唔應該太急進。我嘅諗法啱啱同你相反，我恨不得一日之內殺晒啲貪官。你個人真係變咗好多，你變得好偏激，變得好急進。謝皇上，我都覺得你變咗好多，你變得比以前迂腐，比以前畏縮。我呢啲唔係叫迂腐。冇事啊！冇事。扶佢走！叫大夫啊！快啲叫大夫！叫大夫快！做乜嘢啊？先有刺客行刺戴大人，阿妹為咗保護我哋，俾佢打傷咗。阿妹，阿妹，點解佢一啲反應都冇㗎？咁早啊？係啊。阿妹尋晚冇醒過，到依家咩反應都冇，唔知點算。冇事嘅，遲啲會醒嘅啦。啊係啊，我想睇下舊年糧財縣稅收嘅帳目，麻煩你攞俾我。我想睇下舊年糧財縣嘅帳簿，你聽唔聽到啊？仲有，聽日叫齊糧財縣所有最有錢嘅鄉紳父老嚟見我，包括你阿爹。堅持一陣得唔得啫？而家妹搞成咁，為咩啊？為咗救你啊嘛，為咗保護我啊！你講到好似唔關你事咁嘅。我都關心阿妹嘅，但係我哋坐喺度擔心咩都唔做，阿妹即刻醒翻，快啲做啲正經嘢啦！攞帳簿俾我睇，我叫水工攞俾你。阿妹啊，醒啦！大家好擔心你啊！嗱，仔仔妹，唔准咁懶噶，會起身啊！妹，走嘅，謝同學，不如咁，以後你唔好叫我大老爺，你叫翻我大人會好啲。有冇其他人都我哋兩個啫嘛？恐防隔牆有耳。算啦，唔知你叫乜啦，我叫你白虎長安大人啦。我叫你叫齊啲鄉紳父老嚟，你叫咗未啊？叫咗啦，嚟緊。你垂頭喪氣做咩啊？我哋為朝廷辦事，兒女私情都放埋一邊噶嘛，你精神啲好冇啊？呢班咁嘅鄉紳父老真係太過分，今年又交唔足稅，交得嗰80，我一陣就好好問下佢哋，係咪要每人打80大板先肯交稅？大人，當日我同你一齊諗計，追佢哋稅，都係得嗰4成，而家都追到8成啦。我要嘅係10足10。你忽然間好大官威啊！我唔係官威大，係你心胸窄。講乜嘢啊？你而家我有講錯咩？由我第一日做白虎巡案開始，你個心已經唔舒服㗎啦。你唔抵得我嘅官做得比你大，你唔抵得我大秦冇3個字名滿天下，所有貪官污吏聽到呢3個字都膽戰心驚。我都啱嘅，妒忌係人嘅本性，人之常情，我亦都唔會怪你。我當你兄弟，你咁諗夠啦！我唔想聽埋啲婆婆媽媽嘅説話。我大秦冇一向獨來獨往，
從來唔需要咩知己朋友，啱傾就傾兩句，不同道不相為謀。仔啊仔，無啦啦同阿大人做咩拗撬上嚟啫？大人，咩道不同不相為謀咧？你哋大家朝廷命官，又係清官，同道同道。大家都到齊啦。到齊晒嘅，到齊晒。聽日我就會起程去其他地方巡查。我想你哋同我解釋一下，點解今年嘅稅收得80%，仲有嗰2成去咗邊度？我俾最後一次機會你哋，喺我聽日出發嘅時候，亦都即係12個時辰之後，如果你哋唔將嗰2成稅收交翻嚟，就每人各打80大板。大人，呢度8600兩齊數㗎啦。係啊，9200兩，阿大人你點收下？謝棟梁，謝老爺。大人，籌足晒啦，19000兩啊！謝棟梁，啲銀兩就交晒俾你，我而家就起程，你幫我好好地管治良財園。1年半載之後，我會再翻嚟巡查。到時我唔希望你哋做嘢做80%，我要嘅係10足10，明嘛？放心啊，大人，明㗎啦。大人，你穿州過省咧，程治得貪官咁辛苦，我龍粥粉麵飯咧，特登浸咗程酒俾你啊！係啊，冬蟲草浸，好煲氣。做咩？想賄賂我？攞分啊！恭送大人。阿妹啊，我係樽羹啤啊，你聽唔聽到啊，妹？妹啊，你話我整嘅饅頭咧就係最好食嘅，我一早就整咗好多個啊！你聞下香唔香啊？你嚟咗啊？謝大人，我哋關心阿妹啊嘛，睇佢咁嘅情形，佢會唔會醒得翻㗎嚇？係咯，你哋放心啊，我會揾最好嘅大夫睇佢，佢一定會醒得翻。我哋幾個商量過啦，阿妹而家同你哋謝家又冇啦冇楞，留喺度咧唔係咁方便噶嘛，我哋決定帶佢翻屋企休養啊。係啊，我哋打算咧就輪住嚟照顧阿妹，咁啊輪到邊個嘅時候咧，嗰個就咩都唔使做噶啦，連田都唔使耕。你哋唔好咁樣好冇啫，你哋咁樣只會影響阿妹嘅身體嘅啫。最多我應承你哋啦，阿妹留喺度，我揾人醫佢，醫到佢醒翻。佢醒翻之後，如果佢要跟你哋走，咪俾佢走咯，好唔好啊？嗱，謝大人，你應承㗎，如果阿妹一醒翻，記得通知我哋喎。好。太陽就落山㗎啦，不如你翻去休息先啦，好唔好？咁樣於係咁咯，阿妹一醒翻即刻通知我哋㗎啦嚇。妹啊，我哋翻去先啦嚇，你快啲醒啊！你快啲醒啊！行啦。阿妹，我真係好想你留喺我身邊，但我更加想你醒翻。只要你醒翻，你要留你要走，隨你歡喜。但係你最緊要係醒翻，好冇？大人，你做咩事又飲到咁醉啊？唔好理我。你唔好再飲啦！俾翻我！我睇見你咁都唔忍心啊！我講樣嘢俾你聽啊！江蘇有個富商睇中咗糖水，唔單止會同佢贖身啊，仲會俾8000兩佢阿爹，遲啲仲會娶埋佢做四姨太。講咩啊？我就係想同你講啊！如果想見糖水嘅話，而家好去見啦！呢一份契約咧，內容就係話。唐大海收咗我8000兩之後咧，糖水就要跟落翻江蘇做我四姨太噶啦。水啊！阿嫲唔捨得你嫁去咁遠啊！哇！就喊苦啦！喂！行開！又係你隻瘟神！行開！蜻蜓，你竟然咁唔忍心，將我女嫁去江蘇做呢個淫蟲嘅四姨太！
你講乜嘢嚟㗎？啊，朱老闆，你唔使理佢。幫我滴佢出去，我以後唔要喺玉宇瓊樓再見到佢出現。係。冇掂我啊！行啊！冇掂我！你唔使理呢個人嘅，佢失心瘋嘅。哇！你俾埋啲銀兩過我，我即刻打手印嚇！嚟！唔簽得！蜻蜓唔好啦！好啦喎，上次我咪斬你斬唔夠嚇，你信唔信我報官拉你啊？蜻蜓啊，係我辜負咗你，係我對你唔住啊！我一定要跟朱老闆走，你走啦！走啦！唔可以。祝蜻蜓，我知你慘。我哋仲慘啊！我哋唐家9代單傳就得個大海嘅啫，鬼叫佢係爭落啲賭場周身債。如果阿水唔嫁俾朱老闆，我個仔就要俾人斬死㗎啦！親啊！你同佢講咁多做咩啫？阿朱老闆啊，都話咗唔使理呢個人㗎，我哋一早傾好咗㗎啦嘛。啊，你俾銀兩過我即刻打手印。你要錢啫嘛？我而家就即刻攞8000兩俾你。總之呢份嘢就唔先得。祝蜻蜓，大嗱8000兩，你喺邊處揾啊？蜻蜓啊，你唔好咁衝動啦，好唔好？我唔可以俾你搞第二個。我偷又好，搶又好，我點都要攞8000兩翻嚟。好啊好啊，你真係揾到8000兩銀翻嚟俾我又唔拘啊！不過我驚你揾唔到咋。咩啊？唐大海，朱老闆。你有冇誠意將糖水嫁俾我㗎？有，梗係有啦。唔係啦，銀兩俾翻我先。我同你講啊，我好快就會離開良財園，3個之內你唔同我簽一份契約咧，就咁算數。行開。3日啊，得㗎，冇問題。3日啦嚇。係，靚仔，嗱，我聽到你講到咧實牙實齒，你唔好話我唔俾機會你啊。3日之內你真係攞到8000兩銀翻嚟俾我先就好啊。如果唔係咧，唔好阻頭阻勢啊！你等我一定會翻嚟揾你。謝老爺，竹仔你做咩啊？無端端跪喺度做咩啊？誒，有乜説話起身講啊！扶佢。竹仔啊，男兒膝下有黃金，乜跪得咁易㗎嘛？起身！謝老爺，我求你借8000兩俾我。如果你唔借俾我嘅話，我就呢世跪喺度。8000兩。謝老爺，我求下你，就算我做牛做馬，我都會還翻俾你。阿竹仔大老爺啊，你當我係金山定銀礦啊？啱啱俾大人作咗我19000兩，而家你又借8000兩，你真係當我識變銀兩嘅咩？咪係咯，就算真係借咗8000兩俾你啊，你咪又係俾咗嗰個咪唐大海攞去賭，賭下又輸埋，結果個糖水啊咪又要嫁俾人哋做姨太太，無底深潭嚟㗎。唔係謝夫人，謝老爺聽我，我求下你哋兩個。喂，唔好咁，求下你，竹仔，你同謝老爺借錢唔實際㗎。咁啊，我哋查姓朱嗰個死人從住邊間客棧，滴佢翻嚟，傲佢，屈佢拐帶良家婦女。我啲有錢佬咧，最騰雞嘅，嚇到佢鼻哥都冇肉咧，自然就走㗎啦。好嘅。講乜嘢啊你哋？你哋而家做步快㗎，做賊嚟㗎。講下啫嘛。唔係真嘅。隨口噏。當秘笈。謝大人，我求下你。得啦，唔使講。我陣間俾錢你，你攞去幫唐大海還咗筆賭債。如果佢仲有啲人性嘅，應該唔會逼個女去死。多謝謝大人。你真係失心瘋啊你！幫我還咗賭場嗰條數佢喎，好巴閉啊！嗰度最多咪1000兩，人哋而家俾到8000兩過我啊！你識唔識計數㗎？嘿，同你講多晒，嗱，即刻攔啊！攔啊！做乜嘢啫？你唔好理我啦你！唐大叔，你要錢啫，俾啲時間我，好快籌到翻嚟。海啊！橫掂嗰個謝皇上都應承同你還咗筆賭債去啦，你做咩係要將我女賣咗去啫？嗱，老實講下，我呢個做阿嫲嘅點都唔捨得個孫女嫁到去咁遠㗎。嘿，我真係唔知你哋諗乜嘢㗎。而家堂嫂嫁去嗰邊有咩唔好先？起碼唔使再做告基啊嘛嚇！你又唔使同啲人客耍盲雞，你又唔使俾佢哋搏懵，好食好住做少奶奶喎，有咩唔好先？攔啊！你攔啊！蜻蜓，對唔住啊！喂！唔准望！你再望咧，我眼珠都畫咗你啊！攔啊！仲唔攔？
人又老，錢又冇，好彩仲有兒女運。飲完花酒買翻攤，入門就呢個死冇快，做咩啊？你想點啊？你唔好埋嚟愛我！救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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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喺邊度嚟？救命啊！想走啊？啊！你死冇快！你揾我喺度做咩啊？你想整死我？我冇管拉你！冇啊！冇啊！叔叔，呢隻腳攞俾埋！冇！同你講，我會韞你喺度3日。呢度一桶水，你口渴攞嚟嘅，仲有啲蘿蔔粽，夠你食幾日？3日後，等姓朱個老淫蟲走咗，我就自然放你走。你唔好諗住走啊！你激嬲我嘅話，玉皇大帝都冇面皮。仲有，唔好諗住叫，呢度荒山野嶺，就算你嗌到喉嚨都拆晒，都冇人聽到。所以你最好就乖乖地留喺度，知唔知？知唔知？知啊！我唔打我你啊，窿窿嚟！我跟你玩鞋啊，死冇快，死冇快！啊！喺謝大人嘅英明領導之下，人人安居樂業，個個安享晚年。家家安息長眠，安息長眠，啲人死晒啦！竹仔識得講翻笑啦嚇，點啊？同糖水係咪撥開雲霧見青天呢？撥你嘅死人頭！我2日冇打聽過啦，可能佢跟咗個姓朱嘅去咗江蘇都唔定。瀟灑喎，先幾把劍你仲好死㗎？仲刀仔吉大髀，而家贏晒。嗱，我諗通咗㗎啦。我咩新鮮蘿蔔皮啊？難道我呢咁嘅窮鬼會娶到咁靚個歌姬咩？咁又係，咪係咯。望一望嗰個姓朱嘅對好好地啦，人哋話晒有錢人啦，糖水應該享到福嘅。係真唔係啊？睇得咁開？冇病啊！命裏注定難以強求，我一出世冇現兜兜㗎啦。咁睇下我哋來世可唔可以再續前緣啊？喂，你嘅情緣喎！蜻蜓見到你就好啦。糖水姑娘啊，你唔係嫁咗去江蘇嘅咩？嫁乜鬼啊！佢阿爹呢2日咧，好似失咗蹤咁，人影都唔見喎。我哋連禮金都未收啊！你個仔失咗蹤？唔係氹我哋竹仔係嘛？哦，咁啊真係一天都點解會失蹤嘅？我都唔知啊！阿爹大前晚話去飲酒，但係之後都冇見過佢啦。我同嫲嫲以為佢又唔知喺邊度飲醉酒啦，但係呢2日由朝到晚佢都冇翻過嚟啊！我諗佢都喺隔離縣嗰度賭錢，賭到咩時辰都唔記得咗嘅。梗係唔係啦！我哋啱先喺隔離縣嗰賭坊翻嚟㗎，佢話呢幾日都未見過阿海啊！蜻蜓啊，我真係好擔心我爹啊！我驚佢有咩事啊！你話點算好啊？唔使擔心，如果聽日見唔到佢嘅話，我哋會發散人去揾佢。聽日？等到聽日蛇都死啦！阿水，我哋去報官。糖水姑娘，你擊鼓鳴冤，所為何事？謝大人，我爹3日之前失咗蹤，到而家都唔見人。我同嫲嫲好擔心，我哋驚阿爹會出咗啲咩事啊！係啊，謝大人，呢幾日咧，我行遍良才縣嘅大街小巷，都唔見我個仔啊！我擔心佢有咩不測啊！唐老太，你唔好咁擔心先。
糖水姑娘，本官嚟問你，你阿爹喺失蹤之前發生過啲咩事？有冇做過啲乜嘢？阿爹失蹤今晚。係啊，謝大人，我記得啦。喺我仔失蹤嗰一晚咧，呢個竹蜻蜓啊，佢嚟我屋企同我個仔嘈咗一輪交，佢話唔俾阿水嫁去江蘇喎。你知我個仔啊好牛精㗎嘛，發起啷你上嚟唔係人咁品㗎，跟住就趕埋佢走添。咁我見到我仔話要出去飲酒，咁到而家都未翻我屋企啊！竹蜻蜓，本官記得嗰晚俾咗1000兩你，叫你去幫唐大海還債。之後你翻嚟同我講，你話佢唔肯收，件事亦都解決咗。唐大海失蹤係唔係同你有關？講，叔仔，好似有啲嘢冇同我講過喎。你唔好嚇我喎！你唔係將唐大海咩啊？喂，講啦，開句聲啦！咪係咯，你講啦，個個都會幫你㗎。係你啊！一定係你捉咗我仔，你捉咗我仔係邊個？你快啲講啦喎！唐老太，咁啊！竹蜻蜓，蜻蜓，係咪你捉咗阿爹？係咪你捉咗阿爹啊？你捉咗佢喺邊啊？你點解要咁傻？你做咩為咗我捉咗阿爹啊？所以我竹蜻蜓，本官要你講。我將唐大海揾咗喺石頭山上面一間爛屋嗰度，我諗住幾日後，姓朱個有錢人從走之後，我就會放佢。你係咪咁你㗎你？你捉住我仔做咩啫？你揾住佢做乜嘢？你跟住你媽媽！糖水，你信我，你爹唔會有事嘅。我已經準備咗足夠嘅食物同埋水，佢唔會餓死，佢唔會餓死。你信我，佢冇事㗎。竹蜻蜓，你身為捕快，你而家知法犯法，立刻帶我哋去石頭山。揾到你好啦！起身啦！冇事啦，翻去啦！哎，起身啦，你個衰仔豬！隻手做咩咁痛啊？阿爹死咗！你個賊仔！唐大海真係死咗。謝大人，你信我，唐大海真唔係我殺嘅。我諗住韞喺度幾日後我就放佢啦。我捉佢嗰陣時，佢仲生生猛猛，我真係唔知點解會死嘅，唔關我事，真係唔關我事㗎。謝大人，而家搞清楚佢點死好唔好？糖水姑娘，借你支叉一用。唐大海條氣澄青紫色，乾到好似枯柴一樣。咁即係話，佢臨死之前幾日未食過嘢，未飲過水。一個正常人3日唔飲水就足以致命，所以唐大海係被監生渴死。冇可能，謝大人，冇可能，佢唔係渴死嘅。嗱，我將佢所桶水喺度，有水嘅，有水嘅，佢冇渴死嘅，仲有綠燈種，夠佢食幾日，佢冇可能渴死。冇可能，冇可能。謝大人，你拉佢啦，俾人斬頭啊！我渴死我仔啊！謝大人，應該唔關竹仔事㗎，佢有水有鐘留低俾佢，係佢自己唔肯食嘅啫嘛。你都話佢自己唔食啊！係啊，謝大人，會唔會唐大海咧俾竹仔揾咗咁多人，條氣唔順，高住唔食唔飲啊？佢自己唔食唔飲，即係想自殺啫，唔關竹仔事㗎。你哋唔好嘈啊！一個人要自殺，如果佢選擇要渴死自己、餓死自己嘅話，根本冇可能做到。因為去到嗰個時候，佢自然會揾水飲、揾嘢食。謝大人，你真係唔信我，我係冤枉。同我押竹蜻蜓翻去海星堂，押佢翻去啊！竹蜻蜓，你好大嘅膽，
你快快從實招來！你係咪全心困住唐大海，將佢活活渴死？我真係唔知點解唐大海會渴死。大人用刑啊！大人，千祈唔好用刑啊！阿水，你做乜嘢啊？蜻蜓，我知道你係因為我，你先會做出啲咁嘅事，係我害咗你，都係我唔好。蜻蜓啊，你將個真相講出嚟啦！我唔想再見到你受皮肉之苦啊！如果你俾人處斬嘅話，我都唔會偷生人世噶。唐水，我冇。阿水啊，唔好同佢講咁多，我哋係大家嗰個專飲專死，我哋監生冇死，同你一齊攞翻個公道翻啊！我哋清水啊，蜻蜓啊，唐水。竹仔係兄弟嘅，坦白講，有冇做過件咁嘅事？謝大人對我哋咁好，你係咪想佢難做啊？講啊，衰仔！徐公停手！冇嘢好講。講啦！做兄弟有今生冇來世㗎！講啦，衰仔！停手啊！你係咪要我鎖埋你哋聲停手啊？講啊！唔鎖啦，衰公！講！冷靜啲！人嚟，同我將竹蜻蜓先納入監獄。本官需要啲時間深入調查此案，擇日再審。退堂。嗱，謝大人喺度啦。哎呀，仔啊仔，你真係喺呢度啊！爹啊，點解你會嚟嘅？哎呀，我哋見你咁夜都未翻，擔心你噶嘛。稅公話你喺度，我哋咪趕嚟睇你咯。阿妹醒翻未？阿妹未醒啊，不過啲手手腳腳咧好過前2日噶啦。大夫話佢應該好快就會醒翻噶啦喎。哎呀仔啊，嗰個唐姨啊，拉住個糖水喺個街嗰度咧，又唔肯飲水，又唔肯食嘢啊，咪引埋成班村民喺度睇啊！你咪話我話啦，實係阿竹仔做嘅。一個人一痴情得上嚟咧，乜嘢神經嘢都做得出嘅。唔會㗎，我覺得唔會係竹仔做㗎。會咧。唔會。你哋唔好拗啦。我絕對相信唔係竹仔做。從佢嘅神情，我已經睇到佢根本就冇諗過要殺唐大海。但係唐大海點解有水唔飲，有種唔食，監生活生生將自己餓死渴死喺呢一度？呢樣嘢我真係諗唔明。呢一間屋密封，唯獨係得呢一個天窗。道門係鎖住嘅，我檢查過，冇被叫過嘅痕跡，即係話根本冇人入過嚟，而唐大海亦都冇出過去。到底點解佢會渴死餓死喺呢一度？我真係諗極都唔明。仔啊仔，會唔會咁樣咧？嗱，其實嗰個唐大海咧就想食嘢想飲水嘅，不過就突然間中風，又或者唔知棘到啲乜嘢咁笪咗喺度暈咗。唔會啦，我檢查過佢嘅屍體，冇中風嘅跡象。但係點解會係咁？如果大人喺度就好啦。唉，仔啊仔啊，以後你都唔好知大人啦。大人而家嚟菩薩過江，自身難保啊！咩事啊？蔡老闆嘅仔話俾我聽啊，朝廷越嚟越多官員咧集體請假，要挾聖上殺咗大人。個朝廷而家立亂啊，聖上都俾佢哋激到病咗啊！唉，我真係擔心，萬一聖上好翻，佢為咗顧全大局，卒之會棄卒保帥殺咗大人，到時都唔知點收科啊！謝大人，唐大海餓死，你快啲升堂判我有罪，斬咗我，咁件案就一了百了。咁點解你要殺唐大海？因為我憎佢，我憎佢逼我同糖水分開，所以我就殺咗佢。所以你情願唔用刀吉死佢，唔用繩勒死佢，偏偏要搞咁多嘢出嚟餓死佢？唔需要講咁多，總之而家認罪咪得咯。你梗係識我啊！你當我傻嘅？我會亂咁判一個無辜嘅人死罪咩？咁啊點啊？衰公同我講，唐嫲嫲已經捉咗糖水喺街嗰度，唔飲水唔食嘢已經2日。點解個咁好嘅姑娘會咁慘？點解一個咁唔生性嘅阿爹要逼自己個女做歌姬？點解個媽媽講你嘅嫲嫲要逼佢絕食？點解我同糖水妹喺埋一齊？點解？點解？
竹仔，你而家諗清楚，係咪已經將成件案嘅案情講晒俾我知？有冇講漏？我打暈咗佢之後，就擺咗啲爐兜棗同水喺度，然之後鎖咗道門。大人，我真係唔知點解佢會餓死嘅。得，你放心，我會想辦法勸糖水食翻嘢飲翻水。只要你係無辜嘅，一定還你清白。真係好陰功啊！佢哋2日冇食嘢㗎啦。婆婆，你起翻身先啦。係咯，食啲嘢先啦。啦。得㗎，破壞個身子㗎。我仔死得咁慘，你叫我點食得落喎？係啊！讓開，讓開，讓開，讓開。係，大人，大人。謝大人。糖水姑娘，唐嫲嫲，我哋帶啲飯嚟俾你食。謝大人啊，係咪真係清廷殺咗我爹啊？如果你問我嘅意見，我個人認為唔係。你梗係話唔係啦，你包庇你嘅下屬啊嘛。如果唔係嘅話，你同我講啊，阿海點解會自己餓死自己啊？啊！唐大海點解會餓死？我到依家都未諗得通。你俾啲時間我一定會查明真相。我應承你，我一定唔會徇私，但係我亦都唔會冤枉好人。你哋而家食飯先好冇？我唔食。阿海死咗，我食飯嚟做咩喎？佢由細都同我相依為命，佢死咗我都唔想做人啊！我做人嚟有咩意思啊？點會冇意思啫？你仲有一個咁孝順嘅孫女。媽媽，你放心啦，無論發生咩事，我都唔會掉低你㗎。阿水。媽媽，食飯啦。嚟啊！係啦，食啦。仔啊！仔啊！仔！仔啊！仔啊！仔！我琴晚發咗個夢啊！唉，原來你咁急拉我嚟啊！你就係話俾個仔睇你發夢啊！哎呀，好心你唔好阻住個仔做嘢啦！夫人啊，你以為我發普通夢啊？你知唔知我夢邊個啊？唐大海個衰人啊！我見到個衰人咧喺間石屋裏邊，乜嘢都冇講，淨係用個手指住個天窗。唔通個問題真係喺個天窗度？啊，仔啊仔啊，會唔會有人撬開個天窗爬落嚟，捉住阿唐大海又唔俾佢食嘢，唔俾佢飲水，監生餓死渴死佢？嗰個又唔似喎，個天窗咁牢固，而且都唔似有人撬過㗎。啱啊，冇乜可能。咦，仔啊，你見到嘛？嗰度有個床腳嘅痕喺度喎。爹頭真嚇，幫我移開張床。好啊好啊。1、2、3。仔啊仔，做咩要搬開張床啊？你睇到嘛？嗱，頭先張床擺嗰個位嗰個痕咧就淺好多嘅。隔離嗰個痕咧就深好多嘅。咁即係點啫？夫人，咁做會影？嗱，呢個咁淺嘅位咧就即係啱啱移咗過嚟嘅啫。本來擺喺呢個咧又深嘅位嗰度擺咗好耐㗎啦。即係點啫？咁移嗰張牀咁咪會餓死渴死㗎啦！我去上屋頂睇睇。仔啊，你小心啲啊！真係有冤魂報夢呢樣嘢啊！如果唔係得唐大海嗰隻冤鬼報夢俾我，你都未必諗得到呢個案點破啦，係咪？冤魂報夢，真係咁靚？唉，真係要裝翻柱香俾佢添啊！真。佢哋嚟啦！謝大人，你真係諗通咗啦！係啊，我哋聽你吩咐咧，拎咗4條鐵索嚟啦。係咧，點用㗎？
係咯，謝大人，你快啲話俾我哋聽，唐大海點解會死嘅？好唔好？快啲話俾我哋聽啊！嗱，陣間你哋將張床搬翻去原位嗰度。見阿范你咁想知，你就瞓喺上面扮瞓覺。其他你哋咧，全部跟我上屋頂。你哋而家同我將啲鐵索慢慢放落去，勾張床上嚟。哇！喂阿范，咁鬼重嘅喂！喂，做乜嘢？謝大人做乜吊高我啊？我咪叫你扮瞓嘅咯，你喐咩啊？忍多陣啦，范。喂，到啦！喂，停啊！停手！謝大人，謝大人，阿范，你而家喐唔喐到？唔得啊！謝大人夾住咗喐唔到啊！咁就啱。兇手就係咁樣將唐大海連人帶床咁拉上嚟，之後再將佢夾住喺床同埋天窗之間，再將呢4條鐵索綁喺屋頂呢4隻角嗰度。3日之後，唐大海就係咁樣活活渴死。原來係咁嘅。哇，咁嘅方法都有人諗得到嘅，真係。係啦，唐大海咁樣監生半天要俾人劫住嚟餓死，擺出冤魂嚟揾我報夢，要同佢申冤啦。謝大人，可以放我落嚟未啊？放翻嚟先。所以做呢單嘢一定唔係捉仔，因為做呢單嘢一定要1、2、3、4個人。水工，你即刻同我去調查下良才苑附近一帶所有嘅打鐵鋪，睇下有冇人打造過4條全新嘅鐵索。係。你唔使擔心，阿竹仔原來真係唔係兇手嚟嘅，而且咧，我已經諗到個兇手用咩方法殺死唐大海。不過最奇怪嘅係我以前查案都係同大老爺你一句我一句咁就可以破到案，而今次竟然係我同阿爹同一時間諗到破案嘅關鍵。唔通呢個世界真係有冤魂報夢？謝大人，入嚟啊！大人點啊？我哋喺隔離縣問到間打鐵鋪，佢話前幾日有一家人鑄造咗4條鐵索，我哋即刻去搜，喺嗰家人屋企結果搜到出嚟，同你吩咐我哋做嗰條鐵索差唔多，嗰家人拉翻嚟㗎啦，即刻升堂。有天真色相，笑中有刀收起暗箭怎擋？自有看家本領，不經中傷，這雙眼也是最雪亮。年人有最好修養，這惡法怎麼越見囂張？盜賊喊出捉賊聲音最響，總可以最暗的晚上，期待紅日上。單手怎拍掌？跟你每個線索當中找真相，開心想。